五角大樓供應咗有 UFO 啦，亦都有4個外星人回收返嚟，都有朋友問我點睇呢一件事，就因為太多人問我嘅時候，我倒不如好，我就喺呢一度講一講俾大家聽。我唔係一個回應嚟㗎，或者我係咁樣講，我係想同你哋講下我嘅感受啊。對於呢一次，其實我喺拍完戲返嚟嗰度期間，因為坐10幾個鐘頭飛機，我喺飛機上邊咧冇乜嘢做，咁我就真係插住個咪咧，我係講過呢一件事嘅。但收尾返嚟睇下，都係唔好啦，我等埋一邊先。呢一個所謂五角大樓公開嘅呢一件事，其實捉住呢一個話題喺網上面要講呢一個話題嘅人排山倒海，我算得係乜嘢啫？咁我亦都冇參加去講呢件事。其實我之後會講俾你聽點解我一直都唔講，我而家先至講。嗱，而家講就因為實在太多朋友問我，我都要講一講俾我啲朋友聽，同埋你哋有興趣想知道我嘅睇法嘅話，首先不如咧，我帶大家去少少遊一遊花園先，有關係嘅。喺2011年5月14號，台灣嘅呢一個嘉明湖玉山國家公園，有一個叫做陳永煌嗱，我睇翻嚟㗎嚇嘅呢個人咧，佢就係呢一個公園嘅管理呢個公園嘅警察啦，咁講咧。佢喺呢一日裏邊，佢無意中影到嘅呢一張相，佢話佢影嘅時候根本就見唔到嘅，而係喺個電話度再睇翻，就遠處就有一個半透明、好高大嘅人形嘅物體喺度行。呢個物體咧就差唔多係透明嘅，半透明。咁呢一樣嘢咧都唔知係咩嚟啦。咁梗係用外星人嚟講佢㗎啦。咁佢話佢個頭係好似係螳螂咁嘅，啲手好長、好高大，但好瘦，手指之間咧係有嗰啲蹼喺度嘅。喺呢段時間裏邊，冇人話佢係真嘅，甚至乎話佢係偽造都有嘅。但係而家美國嘅 FBI 承認咗呢一張相係真嘅。咁你哋話啦，當初影俾你睇嘅，好興奮地俾大家睇我影到樣咁樣嘅嘢，但係冷言冷語地咁就算數啦。走到而家佢承認咯，咁以前對佢冷言冷語啊，話佢搞搞震嘅人，咁又點睇咧？嗱，個花園未遊完嘅，跟住嗱，1995年。全香港其實係全世界，但係香港好轟動。雖然條片其實得好短嘅一條片嚟嘅啫，可能得幾分鐘，而俾某一個電視台咧，佢買咗呢一個版權之後咧，就劏開咗成個禮拜嚟播。嗱，呢件事你知啦，就係所謂劏外星人嘅呢個事件。咁跟住咧就慢慢又滲一啲出嚟話係假嘅。嗱，你睇下個電話啊咁啊，又咁樣講咗好多嘢。咁終於咧就大家都唔想再提呢一個劏外星人呢件事，因為點解咧？譬如你話喂，你有冇睇過劏外星人嗰條片咧？個95年，跟住佢哋咧就會同你講，講咗係假噶啦嘛，咁又抹開咗，咁假嘅，OK，咁喺乜嘢情形之下你會信佢講係假嘅咧？嗱，我冇話俾你聽，我信佢係真，但我只係講我有個咁嘅感覺。嗱，正話由花園開始嘅時候講台灣呢一張透明嘅外星人呢張相，咁當時佢哋都話假㗎，後來佢話真嘅喎。咁我走返劏外星人呢度，正話我講我冇話對佢係真，但係如果
如果佢係真嘅係點呢？言歸正傳，佢哋話喺回收呢啲飛碟嘅殘骸呢，就有發現回收到有4種嘅外星人，實在就唔止4種嘅。好多以前嘅聽證會啊，都講過其實幾十種之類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佢哋講到係有110幾種添，唔出奇啊！點會得4種啫？你睇下我哋地球咁大，唔同嘅國家、膚色民族，我哋都有。雖然我哋個樣差唔多，都係有眼、有鼻、有口、有耳仔，但係我哋都係唔同㗎，好多都一睇就知道你係咩人，你係咩人。白種人歐洲同美洲好似溝埋一樣，當然啦，你睇下歷史，美洲係點嚟嘅？係歐洲嗰邊過嚟噶嘛？咁佢哋話4種外星人，咁我呢2個 point 我先講一講下。佢哋話有一種咧就似北歐人嘅，我唔覺得意外。1952年嘅時候，呢個 Adamski 差唔多。呢一張相咧就係佢嗰陣時影嘅。呢一隻咧就係 Adamski type，即係佢嘅型，就用佢個名嚟講呢個型嘅。咁呢個型咧，你睇到張相咧，就係佢40年至到50年呢啲時候去影到嘅。佢有提過，佢接觸過外星人，亦都上過佢哋個飛船，去過月球，去過第2個星球。呢個佢先至知，佢有提過，佢接觸嘅外星人咧係好似北歐人咁嘅，咁係咪同而家講嘅一樣咧？佢以前已經講咗咯，所以我話唔覺得意外嘅就係你而家先至講話有一種似北歐人。5角大樓你講話係咧，就全世界就覺得原來係咁嘅。咁以前講嗰啲人咧？如果當年咁多年俾人話佢假嘅亂講，咁睇下而家5角大樓講嘅嘢，已經包含咗好多以前佢哋話你假嘅、唔承認嘅嘢，而家講俾你聽，其實係真嘅，對呢啲人係好唔公道嘅。佢哋話回收到嗰啲飛碟殘骸啊嘛，我哋走返去1947年7月4號。跌落嚟羅斯威爾嘅嗰個飛碟，呢個時光機器嚟嘅。其實咁大件事，咁多 researcher 寫咗咁多書，咁多嘅證據，包括軍方回收過嘅人，接觸過呢一啲殘骸嘅人，譬如包括Philip J. Corso 好多呢啲人啦。佢哋出咩書都好，講咩都好，會有人睇，但係冇人話俾你聽係真嘅，就變咗嗰啲所謂反對派嘅專家咧，就梗係抹黑你㗎啦，呢啲唔使講。嗱，我走返去講話呢個羅斯威爾個飛碟跌落嚟，佢哋從來冇承認過回收到飛碟。雖然第1日嘅報紙，第2日係有賣過，之後話係氣球，大家都知嘅呢件事。如果你唔知，喺我 channel 你揾到就係我講得好詳細，就係講羅斯威爾嘅呢件事。有幾多集唔記得咗？你去睇下。而家我講嘅羅斯威爾呢件，你哋一路咁多年都唔承認話係有㗎嘛？但係你而家講話回收到殘骸喎，咁即係變相地你都承認嗰啲嘢係你哋講大話。其實根本係有回收過，其實係唔止羅斯威爾嘅。其實1947年7月4號嘅之前就已經有跌落嚟嘅，就係1952年7月19號羅斯威爾嘅之後啦。1952年 UFO 艦隊出現喺華盛頓白宮嘅上空，雷達睇到嘅。軍方有派過2架 F-94嘅噴射戰鬥機上去追過佢哋嘅。你講啊？唔係。係個個都睇到噶嘛？所謂個個都睇到咧，就係呢一隊艦隊出現喺上空嘅時候，喺地面上邊有3000幾人睇到。
呢3000幾人裏邊嘅平民啊，裏邊係包括又有記者，又有好多唔同嘅人喺度，成扎人都睇到嘅時候，佢可以開個記者招待會，揾一個將軍出嚟講話唔係。We've been able to explain them as hoaxes, as erroneously identified friendly aircraft, as meteorological or electronic phenomena, or as light aberration. 報紙第日都賣過，相都影埋出嚟啦。以前唔係個個都揸住個 iPhone 可以影啊。咁我諗我呢個遊花園遊到呢一個華盛頓上空嘅1952年嘅 UFO 藍隊咧，就係想講俾大家聽，其實不嬲呢啲個案發生過係有嘅，但係一路都冇人肯認。所謂冇人肯認就係咁邊個人咧唔肯認咧？但係而家突然之間係一個國家嘅五角大樓嘅軍方去認俾你睇喎。我哋知道最近亦都好多呢啲片係出過嚟，空軍追佢啊，雷達鎖住佢啊。其實呢啲片我哋睇得太多啦。我諗遊完花園之後咧，我講得太長，我突然間諗下，我都未人講我嘅感受，倒不如咧，我抄翻我喺飛機講嗰段短短地咧，可能係得2分鐘到嘅啫，我就用我喺飛機上面講嘅呢一個少少嘅感受嚟到完咗我呢一次嘅，我唔係回應，我係講我嘅感受啫。其實我對於 UFO 嗰啲回應咧，我有時我自己有啲咁樣嘅感覺，就唔係幾好嘅嚇啲感覺。所有講嘅嘢以前其實就講過㗎啦，或者有啲人唔肯去承認。咁多年以來啊，所謂爆料出嚟嘅人咧，或者專家都好，有啲仲死得不明不白添。咁你諗下呢啲咁樣嘅陰謀，我唔係講個論，如果呢個係陰謀嘅話，咁以前咁多人講過，出邊嘅人會話信嘅有好多，譬如好似我見過嘅，我哋會信係有啲未見過嘅咧，就話你咧就搞震啦，妖言惑眾啦，各樣呢啲咁嘅嘢咧。咁迫使有時呢啲人咧都唔想再講呢啲嘢。我有少少呢個感覺嘅。嗱，奧巴馬都講咗係有外星人。你唔好理佢係咪善口而出，有以前不嬲就有人講過，因為有啲片係有啲我哋可能係未睇過，但大部分我哋以前都睇過，係你唔承認，佢唔承認嘅啫。而家因為一個官方所謂官方發放出嚟，你就會覺得好犀利。其實唔需要覺得佢犀利，因為佢哋根本就喺度，係佢幾時將呢啲資訊俾你睇嘅啫。嗱，我要完呢一次同大家講嘅嘢就係幾時。而家呢個時候咁 unholy 嘅戰爭啊，走去中東嗰邊去打伊朗咧，就係為咗要轉移大家嘅視線，睇佢中期嘅選舉啊 whatsoever。呢啲唔係新鮮嘅資訊嚟嘅，比利時空軍一早已經放過出嚟啦，好多年前俾啲 UFO 嚟睇，俾你知道下，將你啲視線引開咗啫嘛。所以我冇乜嘢回應，我只可以講俾你聽，我好冷淡。